江有種新興嘅行業喎。我企喺呢個門口度咧，我諗我唔講，你哋都知道咧係呢種係咩行業噶啦。好多人嚟到呢個門口咧，就裹足不前，或者咧就算入過去啊，都唔敢俾人知噶，或者係好好奇，想知道入邊有乜嘢機關之類嘅嘢。嗱，既然我都嚟到呢度啦，我帶你哋一齊入去睇下。聚精會神咁望住幅牆，好似喺園林裏面。其實邊有閒情啊？不如睇下電視吧啦，24小時都有睇嘅喎。咦？乜咁多掣㗎？慢慢先研究得。李後主話：一行珠簾閒不倦，終日誰來？我哋嚟睇下啊，個浴缸啊，好似噴泉咁，只可惜喺廁所裏邊呢。呢個係乜嘢掣先？咦？哇！名副其實嘅彈弓床噃。喺呢個角度嚟欣賞園林景色，連死咕咕嘅塑膠花咧都變得有生命㗎啦。越南打仗咧就打到冇晒床，將呢度啲捐去咧就功德無量啦。嚇！呢張水床嚟嘅喎，唔使撳掣就躺㗎啦。哇！飄飄然，有如泛舟海中喎。咦喂！大風大浪，會唔會躺到反胃嘅喂？話就話防盜啫，其實仲要防河東獅嚟突擊檢查真。有乜嘢惡得過佢哋啊？香港啊，成日車多，嗱，遮住個車牌，你估唔估到邊架係你個老友架車啊？我呢架咧就細細地，一數數埋咧就最易揾地方嚟匿噶啦。嗱，嚟汽車套房咯，你睇，一鏟入去之後咧，阿星即刻埋嚟，落個帳幕，遮住，密冚啊，唔使怕東窗事發㗎。呢度仲有一樣嘢喎，唔使經坑塔㗎喎，可以馬上單刀直入。哇！張床大到可以瞓得4個人落㗎喎。汽車套房即是汽車套房，果然比較明正大方嘅，仲有塊鏡啊，較為富影自豪添啊！唔使驚，呢度唔係水門啊，冇偷聽器裝㗎。幅牆夠晒厚，外邊冧樓都聽唔到啦。哇！上面有塊鏡㗎，光頭佬仔咪坐落嚟啦，照到正啊！哦，又係彈弓床啊！又有電視啊！電視係幾受歡迎㗎噃。個浴缸幾乎大到好似華清池咁。溫泉水滑洗凝脂，依家我明點解水塘啲水去得咁快啦。呢間房係唔錯，算係雅俗共賞。等我做返半日雅士，借呢度個環境嚟睇下書先。啊，又一間房，
又有電視，電視真係多嘢睇噶噃。咦？呢間日本式噶噃，入屋咧就一定要咧除鞋先得噶。張床咧鋪喺地下度，幾別致。乜又有掣啊？喂，唔好啩！哇，唔係日本地震啊嘛？好啦，晒咗啦。唉，周身攰賴賴，啱啱拍完期出咗外景，成身汗。我諗最好咧就係沖個涼噶啦。講到沖涼咧，可以講係人生嘅享受之一嚟噶喎。所以有啲人咧特別講究，好似有蒸汽浴啦、芬蘭浴啦、三溫暖啦，仲有比較好普遍嘅上海大池浴啦，真係多到咧，唉，多到不得了。我諗最好咧都係跟我一齊去睇下啦。呢一度咧就係上海大池浴啦。首先，生6號房。好。啊！我爭啲唔記得，首先就要解除束縛啊！跟我入嚟開下眼界啦！呢一種浴室咧就唔同日本式嘅喎，淨係得男人嘅咋。浸喺熱水入邊啊，認真舒服啊！嗱，依家呢位師傅咧係用一種貼半濕嘅毛巾同我擦身，將皮膚上面嘅污糟嘢咧冚唪唥擦晒出嚟。做完成日嘢咧，俾佢咁樣一擦啊，真係輕鬆咗噶。呢個大池啲水啊唔算熱啦，另外一個仲熱啊，成華氏100幾度咁高噶。其實沖涼都未算享受啊，咁樣按摩先至係一流嘅享受啊嘛！做咗成日嘅嘢，最攰咧就係對眼同埋暈精啦。好耐以前中國咧已經有呢種浴室噶啦，因為當時咧好多人屋企都冇沖涼房嘅設備噶。男人要沖涼咧，就唯一去法咧就去呢啲浴室噶啦。特別咧係氣溫比較低嘅地方咧，冬天啊成日落雪。就算屋企有沖涼房啊，又要整火盆，唉，麻煩多多，點都唔及得有人服侍咁嘆嘅。按摩呢，主要就係鬆弛下肌肉嘅神經，增進血液嘅循環，快啲恢復體力噶嘛。哇！你睇佢掹下幾大力，唔會掹斷我手指嘅。不過咧，志在咧同我舒服下嘅啫。好多太太小姐聽見男人話咧，去乜乜池啊、乜乜浴室之類啊，就以為一定係色情家暴啊。其實咧，傳統嘅浴室好正經噶。呵，你哋唔好戥我牙煙，呢位仁兄好輕磅嘅啫。真係舒服啊！怪唔得人咁中意去沖涼啦，呢啲叫上海浴啊嘛。